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要講嘅故事就係承繼於第一集嘅一啲細節嘅分享啦。咁第一集咧就講緊阿羅賓，咁啊知道阿路飛嘅底牌啦，而唔知阿羅嘅底牌。好啦，咁作為阿羅賓就會選擇阿羅嘅，好係啦。咁好啦，咁而羅賓佢點樣可以同時選擇吊住阿路飛，亦都可以同阿羅一齊發展呢？係啦，就係好簡單嘅啫，就只需要嗱喺路飛在場嘅時候見唔到阿羅，係啦，咁就會令到路飛認為阿羅賓都係一直選擇堅持係揀路飛嘅，就一路可以吊住阿路飛啦，係啦，咁好簡單啦。咁而羅賓咧就會選擇喺路飛唔出現嘅情況下，就會選擇同阿羅一齊，係啦，冇錯。就係咁簡單啦。好啦，咁深入分析翻阿羅賓嘅心理啦。係啦，咁我可以再分析翻呢個阿羅嘅心理嘅。冇錯，我睇下時間夠唔夠先。係啦，時間都有啲充裕嘅。嗱，咁如果阿羅站喺一個阿羅嘅立場，見到呢個情況，咁其實佢基本上佢都唔需要擔心阿路飛會係佢嘅競爭對手。點解咧？因為阿羅見到呢個情況，佢都知道阿羅賓係會吊住阿路飛，係啦，所以基本上咧，佢就唔會驚阿路飛會可以搶得走阿羅賓嘅呢樣嘢，係啦，冇錯。同埋阿羅都發現咗阿路飛嘅底牌。係啦，咁基本上，咁你明知路飛嘅底牌係啲咩，咁啊，梗係唔會俾佢知㗎啦，係咪先？因為每個人都會有佢一個弱點㗎嘛，係咪先？咁反而阿羅咧就可以照住路飛嘅底牌嚟進行隱瞞，就係咁樣啦。今日分享嘅故事係咁多。